即係佢見到你嗰個小熊維尼咧，喺個門上面嗰個嘢啊。哦，喺你個房有好多個好多小呢個小熊維尼啊。係點解？呢啲係我太太以前即係黏落去噶。哦，你太太中意？佢中意黏呢啲啦。我咧就姓黃嘅，啲人叫我黃生黃生。我咧就喺安老自助處嗰個謝氏夫人中心嗰度咧，就幫佢做義工，即係幫佢分下飯派下飯。我係1997年就2月3號就坐飛機嚟美國。我當時咧就同我個太太同兩個仔。咁97年一嚟到，我親戚幫我咧就喺拋華街呢度租咗個房，即係我97年一直住到家下都係喺呢間屋呢度。咁我太太咧就16年走咗，咁得翻我一個人喺度住咁樣。我呢度住咗好耐，住咗20幾年，即係對呢間屋有啲感情啊，所以又唔想搬去第度，想住翻呢度咯。一間屋以前咧就好舊，因為已經唐份屋有100幾年啦，已經100幾年就好舊。嗰啲牆咧就有啲長啲，有啲牆咧就甩灰，就攞啲灰揾一揾佢。咁行下行下啲灰甩咗，咁啊變咗都係爛嘅，地下爛。廚房嗰啲爐咧就成日都壞嘅，嗰啲水咧就到7點零鐘唔夠熱水用噶啦，啲人要一早沖涼噶，因為咁樣啲人覺得冇辦法。咁華僑買咗我哋屋咧，就將呢啲現象全部改變晒。嗰個電梯好靚，家下又冇事。嗰啲牆啊、天花板啊、地下都好靚，全部裝修過。啲人話諗唔到啊，家下仲有啲咁新咁靚嘅屋住咁樣，個個都咁講。咁只能夠望華協中心啦，以後佢更上一層樓，以後發展更大啲，咁咧就即係將佢啲屋買咗以後幫佢裝修，好似我哋咁樣裝修咗以後翻嚟住，咁咧就即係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住新屋啊，好多人都諗唔到啊嘛。我啊中意幫下人咯，因為人家有困難嗰陣時真係好難過噶。譬如拎住封信都唔知講乜，呢個唔知點樣，即係幫下人家，自己覺得好舒服咁咯。反正大家都開開心心就都係過好每一日咯，大家都係。